咁多位大家好，我哋個 workshop 開始啦。咁好高興大家抽時間嚟到 UD 舉辦嘅 AI workshop 嘅。咁我叫 Alvin 係今日嘅講者。咁咧接下落嚟我哋主要有兩 part。咁第一 part 咧就係同大家講一講點解喺呢個 AI 嘅浪潮入邊咧，我哋需要做一啲嘅改變。咁另一樣嘢咧，我哋做少少嘅 live demo，等大家睇下原來喺而家我哋講緊嗰隻 OpenCloud 入邊。我哋嘅 AI staff 有啲乜嘢嘅角色可以做到？有啲咩功能可以俾大家去感受下？咁可能你哋嘅會有啲諗法擺翻落自己嘅業務上邊，可能會有啲新鮮嘅想法咁樣啦。我想問下後邊聽唔聽到我講嘢啊？OK，少少細聲啊，我大聲多少少啊。好，咁首先睇下先。好，首先嘅就係點解我哋要做一啲嘅改變啦，咁樣。咁一個總結就係香港而家喺呢個市場嘅環境啦，對於中小企咧，其實係好多時佢哋要即刻改變佢哋以往傳統嘅經營模式嘅。咁我哋同一啲客傾咗好耐啦，咁我哋綜合有三個最痛嘅問題。第一個就係個人工嘅成本高啦，第二個就係講緊嘅係個招聘困難。咁第三個講緊嘅就係個服務時間咧。而家香港嘅人咧，其實我哋好多時以往嘅需求，可能我哋買嘢落鋪，但係而家我哋講緊係隨時隨地我哋都要買嘢嘅，即係但係我哋人嚟噶嘛，個工時個時間朝九晚六，對於好多客嚟講咧，可能唔夠啦咁樣。咁頭先講嘅人工嘅成本貴，咁其實睇個 PowerPoint，大家都會見到，可能我哋請一個普通嘅同事，可能其實16,000、15,000好多時走唔甩啦。咁但係如果計埋我哋嘅燈油火蠟、我哋嘅租金，我哋可能仲有一啲嘅公司可能會有保險咁樣，咁其實閒閒地過2萬係好正常嘅。咁我哋以一個可能係10人嘅公司嚟計，咁其實佢每一個月淨係人工嘅支出，可能去咗廿幾萬。咁呢個有機會可能佔咗佢嘅成個營運成本，可能3成至5成㗎啦，可能會。咁對於佢哋嘅現金流嗰度嘅壓力就會好大啦，咁樣。呢咩係第一個。咁另一樣嘢咧就係，如果我哋可以將一啲好我哋叫做重複性、標準化嘅工作，我哋交俾 AI，咁我哋就可以大幅咁下降我哋嘅人工嘅成本。譬如我哋等一陣嘅示範，我哋會用一個 CS 嘅服務嚟去做示範嘅，因為我哋相信 CS 其實基本上每一個行業可能都需要用到，只不過佢係咪叫個名做 CS 嘅啫？因為一定會有客打電話嚟問嘢，係邊個去接嘅啫？係咪？咁跟住我哋就會可以將慳咗落嚟嘅人工成本，我哋擺翻落我哋嘅產品研發或者市場嘅推廣上邊。好，咁跟住我哋有個例子咧，就係我哋會有一間嘅香港嘅中小型嘅零售店啦，咁樣聽唔到？OK，好，Hello。好，咁我哋有一個中小型嘅電子零售店，咁其實佢哋以往咧會擺2個員工咧去專門負責去做全職客服，去輪班，主要答一啲係網上嘅查詢啦、退貨啦，或者一產品嘅用途嘅。咁但係自從佢哋用咗一個 AI 嘅 chatbot 之後咧，其實佢哋可以抽調翻2個員工出嚟，擺翻喺個前線入邊做一啲嘅工作。咁除咗客戶體驗好咗之後咧，AI 對於佢哋答嘅一啲問題，包括咗我點樣去退貨嗰個程度一定係會好精準嘅。咁所以呢樣嘢係會幫嗰間嘅公司即時喺個業務上邊有一個提升，客戶體驗亦都好咗好多嘅。咁另一個痛點，我哋講緊就係我哋喺個招聘嘅困難同埋個流失率上邊。咁我哋都有詢問過一啲 HR 嘅公司啦。咁其實而家香港要請一個員工，由我登個廣告去到我 interview，我當好順利，4至8個星期其實都差唔多。我哋都仲要講得比較保守，即係好多時可能我哋請完翻嚟，我哋仲要有時間要去做一啲培訓。咁可能有啲情況之下原來我哋個入門檻比較低，咁同時佢可能個流動性又亦都會高，咁變相咗可能我請完個同事翻嚟冇幾耐，佢做得啱啱上手啦，有份好啲喎，佢又即刻就轉走。咁呢個喺我哋就會陷入一個可能又請人見工，跟住又要流失呢一個咁樣嘅，即係我請人漩渦入邊啦。咁其實個時間成本就會非常之高。
咁但係我哋可以，如果假設我哋可以有啲工作，我哋可以用到 AI 嘅話咧，其實喺呢個我哋喺即時嘅能力，譬如我哋頭先講嘅 CS，我哋要問一啲既有嘅答案，咁個 CS 可以即刻答到嘅，AI 可以幫到手呢樣嘢。咁同埋佢可以標準化一啲嘅任務，每一次答嘅嘢基本上對個客唔同客都係一致嘅。咁對於公司喺成個體驗同埋個客服上面，同埋個售後服務上面就有一定嘅保障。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唔會有一個離職嘅風險啦。即係如果佢個假設佢有啲嘢你覺得佢唔好嘅，你可以慢慢吞佢，甚至乎我reboot 咗佢，跟住將啲 backup 抄翻出嚟，重新再行過。對於公司嚟講，我要請人嗰個壓力就會低咗好多。OK。咁啊，亦都有個例子可以 share 啦，就係譬如有一間嘅港式餐廳啦，佢哋曾經因為人手問題咧，其實當然翻台會慢，好多時嘅原因就係因為同事樓面好忙，漏咗單冇人跟，咁但係出面亦都有同事要招呼一班排緊隊嘅客啦咁樣，咁所以佢哋就會用咗一個 AI 嘅可能係排隊嘅機啦，亦都會有一個 AI 嘅客服可以透過 WhatsApp 去訂位。咁做完呢個動作之後，同事就可以專注喺樓面嘅 service，咁亦都可以提升成個服務嘅質素。咁換嚟嘅就係佢哋翻單嘅頻率就會高咗啦，相對地。好，第三個痛點講緊嘅就係呢個有限嘅服務時間同埋呢個客戶嘅期望。頭先都有提及過嘅，其實以往我哋去買嘢，我哋會去實體鋪。咁但係隨住呢個購買嘅習慣改變，我哋會上網買嘢。咁上網買嘢過完一輪風潮之後，我哋而家係講緊係 online and offline。我哋希望無時無刻，即係我自己啦，我都係可能凌晨我就會上去問一問啲嘢。咁佢答到嘅，我咪即刻做買落去咯。佢唔答，我就揾另一間嘅啦。我自己都係咁樣。咁所以，但係我哋係人嚟噶嘛。我哋如果請個員工，我哋好難，我哋頂籠都係朝九晚六嘅啫。我哋好難24小時噶嘛。如果特別我哋啲客之前，我哋同佢傾偈嘅時候，佢哋話俾我聽啊，原來佢哋做外國嘅生意嘅，有時差呢樣嘢係其中一個更加重要嘅。即係試想下，可能喺凌晨嘅時候，有個客問你啊，你呢件貨有冇倉？有冇倉存？有冇現貨？幾時可以送到貨？咁其實呢啲咁標準化嘅答案，我哋 AI 可以做到嘅。咁呢個我哋就可以令到我哋捉緊每一個我哋有機會嘅銷售嘅商機啦，咁樣。OK。咁另外嘅就係我哋嘅 AI 可以做到就係頭先有講過啦，就全天候24小時不分暴風球好、受風球都好，咩事佢都可以覆到嘅。咁所以對於一啲初步嘅回應啦、查詢分流，特別係喺高峰時段提供一啲簡單嘅技術支援咧，其實 AI 嘅我哋叫 AI 員工咧係非常之幫到手嘅。咁啊，亦都有我哋有個客之前有問過我哋啊，佢哋用緊一個叫做AI 嘅 chatbot 去做一啲基本嘅客服處理，咁但係最終佢都要請咗一個全職嘅同事，一個全職嘅 CS 翻嚟 mon 住呢個 AI 嘅 solution，睇下佢有冇答錯嘢。咁收完工之後，嗰個 AI 又 function 唔到啦。咁佢自己都係問我，喂，Evan，我好似我俾一嚿嘢，我又要揾翻個人 mon 住佢，好似唔合理成件事咁樣。咁所以佢嗰陣時都係問我哋，會唔會有一啲可能會有啲人性化叻少少嘅 solution 可以幫到手咧？咁少少我哋就會做一啲嘅簡單示範啦。其實我哋會用一個寵物店嘅。頭先有講過寵物店咧，其實佢哋會有唔同嘅分鋪。咁佢可能牽涉到嘅嘢就係第一貨品嘅查詢啦。第二個可能係落單嘅流程啦，第三個原來佢哋有寵物嘅美容嘅，我哋會做一啲嘅 booking，我哋點樣喺入邊可以減輕到 CS 嘅同事嘅一啲嘅壓力？另外就係會唔會我哋喺同個客嘅對話入邊，我哋點樣可以 trigger 到啊？我哋感受到佢有啲情緒喎，我哋點樣可以 call 翻個真人嘅客服出嚟幫手？咁呢啲咧晏少少都會做俾大家睇一睇嘅。好，咁嚟到呢度咧，其實總結翻頭先嗰3點啦，就係第一，人工貴；第二樣嘢就係請人難；第三樣嘢就係你做唔到7乘24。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講綜合而家我哋好多公司，無論你係大定細，面對緊嘅一啲嘅經營嘅難題啦，或者咁講。咁如果而家可能有啲公司話，我而家唔喐嘅，我咪繼續維持翻傳統嘅經營模式咯。咁但係其實我哋好似頭先咁講 share 咗幾個 case 咧，其實好少嘅啫。咁其實佢哋已經開始用緊 AI 去
降本，亦都去增效。咁其實喺未來嘅6至10個月咧，嗰個差距越嚟越大嘅啦已經。咁所以去到今日我都即係好，我見到成場都坐滿晒，呢個非常之好，多謝大家先。咁就係我哋而家講緊嘅唔係因為個潮流，我哋要講呢樣嘢，因為我哋見到係實際有啲需要，大家可以利用呢樣嘢去幫到手改善一樣嘢。咁所以我哋就係講緊係越早做個成效就越見得越快。OK。好，接下落嚟咧就係我哋嘅 demo 嘅時間。咁頭先又講咗啦，我哋嘅 demo 係根據一間寵物店嘅背景去做嘅。咁我哋其實會有一啲嘅基本嘅就譬如七乘下四嘅客服點樣去答啦，點樣答嘅嘢之餘，我哋可以令到知道，誒原來佢唔開心喎。咁譬如一般最直接嘅就係可能我打個字，我 complain，我而家嬲，我要投訴。嗱，呢啲咁嘅字眼當然大家可以 set 落去啦。咁你亦都可以微調嘅，譬如我要見到個嬲豬嘅符號啦，原來已經我要揾人工客服咯，甚至乎我哋中文博大精深，我哋有啲喂，你個客服真係好聰明喎，咁呢啲反諷形式，其實我哋都可以透過我哋慢慢去調教嘅，咁我哋就可以令到你哋本身個客服更加係屬於你哋公司嘅一個文化，咁呢個亦都係 OpenClaw 其中一個我哋係認為同其他嘅即係一般嘅 CS 唔同嘅地方嚟嘅。好，跟住就係講緊report 啦。嗱，其實我哋同好多客傾偈啦，除咗頭先講緊嘅一般嘅對答以外咧，其實 reporting 都係佢哋常常會面對，亦都係頭痛嘅嘢。因為 report 你每個月每個星期你都要做噶啦。咁我上2個星期去見咗幾個客，佢哋都有個情況就係唔知大家有冇遇過就係佢哋係一個可能你當補習社，可能係健身班，其實佢哋有唔同嘅教練。佢哋每一個月可能會有教緊唔同嘅堂，每一個堂有唔同嘅錢，每一個教練收嘅錢亦都會唔一樣。咁你可以想象下，如果我有10個教練，我開咁多個班，咁我每一個禮拜要計嘅糧係好複雜嘅。咁如果呢啲嘢擺落去 AI 嗰度，相對就好簡單啦。咁所以呢啲亦都係可以，我哋係點樣去訓練一個我哋嘅 AI 員工，俾一啲嘅技能佢哋，令到佢哋可以慢慢去幫你做一啲我哋叫你有冇叫做 TDS work 嘅？但係嗰啲係恆常你都要做，但係好嘥時間。亦都有我哋有個 IT 朋友同我哋講，佢每一日都要上去每幾日啦，都要上去某一啲嘅網站睇一睇一啲嘅我哋叫做 CVE，即係譬如一啲安全漏洞。因為佢做緊嗰樣嘢係一個網店，入邊有一啲嘅有 payment gateway 啦，亦都會有啲 CRM 網絡嘅，即係客戶嘅系統入邊，佢哋好緊張，如果有啲新嘅嘢，會唔會影響到佢哋網站？所以佢每個禮拜都要上，一上10幾個網站就嘥佢個幾兩個鐘噶啦，因為佢要碌一次，睇下邊啲啱自己，邊啲唔啱自己。咁如果你做完呢個動作，我哋可以交俾 AI，咁呢樣嘢就係每個星期幫佢慳咗嘅時間，可能係6個鐘、7個鐘。咁另外就係佢最恒常話俾我聽，佢最辛苦嘅就係做 report。咁譬如可能我想問呢度有冇 IT 嘅朋友㗎？少嘅，OK，唔緊要。咁佢哋就係會有一啲情況啊，原來我部電腦用唔到啦。咩點解用唔到啊？有啲咩 trigger 到？咁佢哋就會有一個 log 記錄咗落嚟。佢哋每個星期都要睇住個 log 做 report，交俾老闆。喂，今日做咗啲乜嘢？咁譬如我哋做 online shop 嘅，我哋一定緊張我哋幾多間鋪頭入邊做咗幾多生意。邊一個客係我哋常常會翻嚟做嘅？邊一個產品我哋賣得最好嘅？邊一個鋪頭嘅貨係我哋要報得最多嘅？咁呢啲都可以透過 AI 幫你好快地就處理到啦。就算可能有個同事要佢放緊假，老闆要，咁老闆可以自己撳個掣問一問佢，我要個 report 幾時嘅？咁呢啲亦都可以放到手嘅。OK，咁另外其實佢仲有其他功能嘅，包括咗可能佢會幫你做一啲簡單嘅我哋叫做promo 嘅 generator，即係譬如我而家要做用翻寵物店，我要做推廣，我而家要做8折時期幾時幾時，咁其實佢可以係1秒嘅啫，佢就幫你生成一個文案啦，我哋叫做，咁你可以擺上 Facebook，你可以擺上 Twitter，可以擺上 WhatsApp，你亦都可以話俾佢聽，喂，你幫我呢度有個 WhatsApp 嘅 list，你幫我散出去啦，呢個係我啲會員系統嚟嘅，我做 promo。咁相對於以往你要揾同事去起好多嘢，跟住再慢慢發咧，呢個成效就會大好多啦咁樣。好，咁睇下先啊。好，跟住落嚟，我哋就係會做一個嘅 demo 俾大家睇嘅。咁啊，
咁咧 demo 我請咗個幫手嘅，Wilson 係我哋嘅幫手。咁大家見到畫面呢邊 WhatsApp 嘅就係我哋寵物店對客嗰個 AI 嘅員工，我哋幫佢改咗個名叫 Yumi。另外大家後邊見到嘅就係我哋 TG 用嚟管理成個後台嘅。咁而家我哋有請阿 Wilson 幫手咧，就當一個客，我係正常走入去呢個 chatbot 同佢傾偈，問一啲嘢。咁啊，麻煩啦 Wilson 先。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其實有啲咩情況之下會 trigger 到佢會 call 翻一個真人去做嗰件事，去對接翻個 case 咁樣。就掟咗話我想買嘢喺下邊嗰度，咁啊上面有啲記錄咁樣。係啦，嗱佢咧，我哋以往見到嘅 AI 嘅 chatbot 可能佢都係純文字嘅，咁啊，但係大家可以其實你去設定佢嘅性格嘅時候，你想佢多啲 emoji 啊，調皮啲啊，定還是點樣嘅都 OK 嘅。呢邊就 show 翻佢係打緊字嘅，網站版就冇呢本書啦。OK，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嗰個 Umi 點樣 set up 㗎？我轉頭會講一講嘅，先大家望一望先，係啦，係冇問題。起咗條龍蝦，我哋會俾啲技能佢，咁個技能好簡單嘅啫，轉頭會即刻示範俾大家睇嘅。Wilson 而家試緊嘅咧，就係我哋，譬如我哋乜都唔知，我哋係可能我哋上佢嘅網站見到有推廣咩都好，我哋而家想去問一問佢，我哋而家想買一啲嘢，係啦。咁當佢哋處理唔到某啲嘢咧，佢哋就會喺我哋嘅人工客服嗰度咧就會出現咗一個情況嘅，佢會彈個 message 叫我哋，誒可能個客呢度需要有嗱，呢個就係我哋嘅人工客服嗰個後台嚟嘅。咁但係而家咧，暫時佢哋未嬲豬啊。Wilson 試下打個 complaint 或者俾個嬲豬樣佢先。level 有啲慢啊。呢我收到。你邊收到啊？哦，OK，唔緊要，應該係我哋 level 有問題。嗱，我哋都俾大家望一望。假設個客要投訴，呢個係我嚟嘅。咁咧就係我話俾佢聽，我好嬲，佢會即刻彈咗一個 notification 喺個後台入邊。咁大家可以想象嘅就係，譬如可能你以往係需要3個 CS 或者2個 CS 去睇住成件事，而家我哋可以有一個同事幫手輪住去 mon 住呢個後台管理。咁然之後佢會話俾我聽，究竟個客直接表示負面情緒，好嬲喎，跟住咧佢就會交俾我。咁我可以直接喺呢個 TG 個位覆個客，就會即時見到個信息嘅。咁當你成個流程完咗之後咧，其實我哋可以就叫人工叫 AI 接手翻成個服務。咁講緊嘅係你喺一個後台就可以操控晒㗎啦。Wilson 你嗰度係咪已經見到？邊個？咁即係個 network 問題。睇下先，試下我喺呢邊度人手字，都唔緊要。不如我哋而家試下就係我哋落單啦。係咪 network 問題？
頭先有講過，我哋呢個功能，我哋呢個 AI 員工咧，其實有個功能可以做一啲嘅 promotion 嘅。如果我哋個客人問嘢嘅時候咧，係處於 promotion 嘅期間咧，其實佢會彈翻嗰個優惠出嚟俾佢嘅，係啦，譬如呢啲。咁跟住咧，其實咧喺個對答嘅過程入邊，我哋繼續講多少少啦。咁如果個客透過我哋而家設定就係一個比較簡單嘅，即係譬如我哋個客想買嘢嘅時候，或者想落 booking 嘅時候，佢會有個信息彈咗去我哋後台，叫我哋去 confirm 翻個 payment 或者 confirm 翻個 schedule。然之後，大家可以想象到嘅就係，如果你哋需要嘅話，可以將你哋嗰隻AI 員工接駁落去 Google Calendar 入邊。跟住佢就會幫你 mark 咗佢，跟住你哋可以同時要 check 一啲嘅 schedule，特別可能係唔同嘅補習班送貨，或者係一啲嘅頭先講嘅即係私人嘅訓練班咁樣啦。其實嗰度就會好方便啦。咁當其實一路做緊落嚟嘅時候嗱，我估呢度因為有啲 network 問題啦，因為啊 Wilson 嗰邊都嘅 show，佢幫我列翻啲詳細資料俾嗯。我係啦，咁另外咧，其實呢個 AI 嘅員工咧，你仲可以記低咗，可能啊原來以往 Wilson 有買過嘢嘅，佢哋會係啦嗱，而家落單，咁我哋就見到有呢樣嘢啦。咁啊當然啦，呢個動作咧，我哋唔好即刻 confirm order，我哋都要揾個人去 confirm 究竟係咪收到錢先，或者係我哋有啲時候有啲客咧，希望佢哋自己去做 booking 嘅時候咧，係 scan 一次，因為有啲情況好尷尬嘅就係個客 mark 咗嗰個時間，但係佢未 confirm，咁所以咧佢哋有好多時候咧，我哋兩個落去客都有問我哋嘅，第一可唔可以 auto 同我哋 calendar 自己拎晒佢，第二樣嘢就係我想揾個人 confirm 咗先再去答個客，先再 mark calendar，兩樣都做到嘅。呢樣嘢亦都係反映咗其實我哋嘅 AI 員工嘅彈性比較大，最緊要視乎個客你哋平時營運嗰個模式係點樣，可以做到嗰件事。好，咁呢度大家會見到咧，其實就已經係收咗錢啦咁樣，咁後邊嗰啲嘢咧就交翻俾真人噶啦。咁頭先有位先生有問過，誒而家究竟呢個係乜嘢嚟嘅？嗱，我講一講簡單一樣嘢就係我哋所謂嘅龍蝦，我哋會揾一個地方裝咗佢先，我哋要叫做我哋叫做養佢啦。嗱，坊間有幾樣嘢嘅，大家都成日都聽到養龍蝦，或者你會見到近排啦，你打上 Carousell，你發覺 Mac Mini 或者2012年都好啦。嗰啲 MacBook 突然間湧晒出嚟嘅，原因係因為你要行呢個平台咧，其實係用 Linux 去行嘅。咁 Mac 就係一個 Linux 嘅系統啦，咁所以佢哋話啊，你養隻龍蝦唔使用好多嘅資源，可能用一部 Mac 機就得㗎啦咁樣。咁所以你要揾一個地方裝咗隻龍蝦先。咁我哋就接入咗呢個 WhatsApp 或者 TG 都得。咁呢個你睇下你哋即係個客自己本身，你哋中意用邊一個去做一個 control 嘅。OK，咁嗱頭先點樣我哋賦予佢一啲嘅技能咧，就係、譬如嗱，呢個就係我哋後台啦。賦予技能嘅動作就係、譬如我哋會有一張技能表，呢、個就係我哋做寵物店嚟做一個示範嘅。我哋會首先你要餵佢，俾啲養分佢。你呢個動作一定要做一次。譬如我哋要俾鋪頭嘅資料佢啦，跟住我哋話俾佢聽啊，咩情況你要點樣答，你哋個產品資料你俾晒佢，俾晒佢之後咧，做一個好簡單嘅動作嘅啫。我哋就係拉住呢一個擺佢落嚟，然之後咧佢就會打緊啦。佢就話俾佢聽，哦，我已經成功知道收到你俾我嘅信息啦。咁然之後，譬如我哋而家想知道究竟佢有幾多技能啊？嗱，我懶得去打字啊，大家，我就將佢我過去問佢嗰啲嘢，噏一次。
咁其實佢就會將佢個知識庫入邊佢可以做到嘢列晒俾我哋睇。咁我哋唔逐樣逐樣去睇啦。咁我哋講一啲最簡單嘅，譬如頭先嘅分店資料、營業時間、產品資料、FAQ 呢啲就係我哋所謂我哋可以恒常即時交俾 CS 去對答嘅嘢嚟嘅。如果你譬如可能你哋可以 set 個情況就係我想佢誒，我唔想俾太多權限佢，我想人工夾多啲嘅，咁你咪 set 可能個準則闊啲咯。咁但係如果你發覺我用落佢都 OK 喎，你就可以將佢慢慢地即係收緊啲。咁收緊啲嘅意思就係，譬如我哋有啲字眼，我哋唔使下下即刻 call 人工嘅，呢度都可以教嘅。咁另一樣嘅好處就係，如果我哋請一個新同事翻嚟，譬如我哋假設有個同事走咗啦，我要請個人翻嚟但係我其他同事都唔得閒去教佢嘢喎。其實佢可以同佢傾偈，話俾我想問下我哋公司平時要做退貨嘅流程係點樣㗎？我哋公司平時有啲咩情況之下我哋要賠翻錢啊？有啲咩情況之下我哋公司要同個客要點樣處理嗰件事？咁我哋都可以同佢做一啲對答，甚至乎有時個負責嘅同事佢放緊假，或者佢唔得閒，我又好急喎，個客問啲嘢我唔識答，我可以即刻同佢傾偈。咁呢啲咧就係除咗對外即係除咗對外對客以外，其實對內呢個員工都可以 AI 員工都可以幫到手嘅。譬如我哋問佢我而家我唔知道我要2號貓糧幾錢狗糧啦。個貓字唔識打，係啦，2號狗糧，咁佢就會幫我去揾啦。咁因為我本身唔係負責開嘅，咁如果我就可以靠佢，我就唔使下下走嚟即係揾同事。喂，個客好急好急，可以點？咁呢度就可以幫到手啦。係啦，嗱，咁你會見到大家會見到呢度咧，其實好多嘅技能嘅。嗱，呢啲技能咧都係我哋嘅同事慢慢去即係俾佢啦，或者叫做生成啦。咁頭先有講過嘅就係可能一個宣傳文案嘅生成喎。我話做 promotion，我俾個信息佢做 promo 1蚊一罐，1蚊一罐，1蚊一包啦，去到10月31號30號。係咁基本上我俾啲好簡單嘅指令佢，佢就會幫我即刻出啦。咁頭先有提及過嘅，如果大家係會有一個客人嘅 list 啦，其實你可以叫佢幫手 send 出去，係啦。咁呢啲亦都係可以減省咗好多時間啦。因為我哋以往咧，我哋有啲客我哋有啲合作夥伴，我哋分享過咧，其實做推廣嘅成本都好高嘅。以往可能佢哋擺上Facebook、Twitter、send email、send 信息，其實個成效個轉化率係好低嘅。咁有8%已經好勁㗎啦。咁但係WhatsApp 係香港人，我諗每一個人都會用嘅，甚至乎多過一個 account 添。咁好多時候佢哋發覺開始轉向啦。咁當然 Meta 佢有啲限制咧，但係我哋而家講緊嘅就係一個好簡單嘅信息，發俾我哋當係我哋自己嘅會員個 promo 咧，其實個成效就高嘅。咁譬如我哋嘅 partner 其中有分享過一個個案，就係一個有龜苓膏賣嘅一家商鋪啦。咁佢哋做咗呢個 WhatsApp 嘅推廣之外咧，其實講緊個轉化率係有50%幾嘅。基本上可能佢散你當簡單啲散5000個，佢有2500個會有反應嘅。咁所以呢啲我哋都可以多啲利用呢樣嘢去增加我哋產品嘅曝光率啦，或者成個銷售率啦咁樣。好，咁跟住我哋再望一望咯。嗱，頭先有講過嘅咧，就係我哋報告係非常之咁重要嘅。
我哋就可以睇下佢譬如我要知道每日每週嘅營運，佢哋係可以根據分店啦，根據產品啦，根據可能員工嘅銷售額啦，去做一啲嘅報表嘅。咁大家會見到嘅就係，其實佢 AI 咧，佢都會問一問你，喂，究竟你需要嘅係乜嘢？咁呢啲係可以慢慢吞嘅。咁啊，我哋譬如簡單啲就用佢呢個啦。嗯。嗱，做完個報表，佢話俾你聽係幾多錢，邊度，咁我諗大家最緊要嘅就係點樣去 export 翻佢出嚟啦。呢個好緊要噶嘛，我冇理由慢慢抄噶嘛。咁啊，昨天多得我哋同事試咗幾次咧，佢哋而家呢個我哋嘅 Yumi 咧係叻嘅，佢可以係將個即係佢哋嘅 result 啦，就出翻個 Excel 表俾大家睇嘅。要等一陣啊，呢度個 network。好，頭先有講過咧，其實佢可以 export 嘅。我哋叫佢做啊。咁啊，當然啦，嗱，呢個 report 大家唔好期望好靚先，佢係一個好標準嘅啊，邊間鋪頭幾多錢，同你上邊做嘅見到嘅資料其實差唔多嘅啫。咁但係佢可以調整嘅，你可以教佢嘅。如果有啲嘅 format 你哋係特定嘅，譬如有啲資料係 fit 好晒嘅啦，你俾佢，佢一樣可以幫大家做到嘅。好嗱，喺佢生成嘅同一時間，我哋再望多次佢有啲咩技能咯喎。嗱，大家會見，誒，有啦已經。可能我簡單開開俾大家望一望。嗯，嗱，呢啲最基本嘅報表啊，我呢個係 preview 嚟嘅。咁你到時可以拉，可以 copy，可以點樣擺都 OK 噶啦。好，咁跟住頭先有講過嘅，佢哋有其他技能啦。嗱，大家可以望一望咧，呢個係幾得意嘅，就係譬如送貨路線規劃。佢 AI 咧可以幫手睇一睇究竟我哋而家，譬如頭先講過，我哋呢個客有幾間分店喎，咁落貨嘅情況會係點咧？可能我哋攞貨每一次個地點都唔一樣，究竟我哋邊一條 routing 係最好咧？邊個係最方便？會唔會有啲急嘅單需要去送咗先？甚至乎佢可以幫你睇埋就係，誒會唔會我哋可以而家交通路面情況係點樣？啊，龍翔道好塞喎，我哋行邊條路？嗱，咁當然啦，對於一個好熟悉嘅物流操作嘅同事嚟講，呢個就相對地就唔難啦。咁但係如果你可以想象到就係，咦，咁啱我哋有個同事佢要接手啦，佢要幫手嘅，咁而有一啲嘅突發情況佢唔知，咁呢個就可以幫到佢手啦。甚至乎我哋可以想象嘅就係，如果我哋頭先講緊嘅，我哋要編排一個更表，我已經排好晒啦，突然間有個同事佢病咗喎，誒，我可以點樣去揾個 AI 幫我哋睇翻？邊一個同事係最近或者最適合可以填翻嗰個空隙嘅？咁甚至乎大家亦都可以擴充去諗一諗譬如我哋有個表喺度，我哋要有個會，可能大家時間都好唔一樣。我哋點樣可以透過 AI 可以快速同我哋篩選咗究竟邊一日原來最齊人嘅？咁呢啲佢都可以幫我哋做到呢啲嘢嘅。係啦，譬如我哋又睇一睇佢今日幫我規範呢個送貨路線係會去到邊度？
大家見到上邊咧寫住6個 member，嗱意思就係可以你係其實一隻龍蝦有多過一位同事去做管理，咁呢個亦都係我哋頭先講嘅就係可能我哋會有同事做輪休啦，或者有時放假又好，邊個都好，佢哋都可以即刻幫手接到成件事嘅，咁就唔會話我係咪需要買？我有3個同事，我要買3隻，或者我要養3隻。咁養3隻可能要嘅，因為我哋都會建議，如果好唔同功能性嘅嘢，譬如佢係做 IT 嘅，IT 嘅意思就可能佢幫我做一啲基本嘅管理啦，係睇緊一啲嘅 reporting 嘅嘢咧，我哋會建議你自己開一隻，就唔好同你哋嘅 CS 混埋一齊，因為我擔心佢哋會有時有啲嘢會溝通錯誤，咁所以呢個大家都要留意啦。OK 嗱，大家會見到呢個就係嗰個即係 AI 幫我哋做嘅一個叫做送貨嘅路線圖啦，咁樣。好，其實講咗咁耐咧，大家會感受到就係其實相比以往或者我哋而家一路用緊嘅 AI，就係我哋問佢嘢，佢哋答，佢哋會比即係龍蝦啦，會聰明啲嘅啫嘛。佢多咗手腳，多咗對眼，你俾個功能佢，佢就可以幫你去揾一啲嘢，去做一啲嘢。唔使你下下都要你可以 set 佢做自動回覆嘅。譬如頭先講過做 reporting，我可唔可以一個禮拜同我 generate 份 report？咁佢係識做嘅。咁而家我哋幾個客最需要嘅就係 reporting。咁呢樣嘢大家可以諗一諗擺落你哋自己本身嘅業務入邊，有邊一啲嘢可以幫到手嘅。咁我相信，譬如個業績啦，或者係個每一個月嘅開銷咧，係最緊張嘅。另外有啲客，譬如佢哋會係做酒店嘅，佢哋都係揾緊一啲相關嘅 solution，因為佢話俾我哋聽其實 Alvin 我 procurement 買嘅嘢好多。跟住我有好多單要入，譬如我有 Agoda 嘅單要入嚟，我有現場即刻嘅單要入嚟，我可唔可以做一個整合，用龍蝦幫我去做一啲規劃，做一啲分類咧？係得嘅。咁呢啲大家都可以諗多少少，佢點樣可以幫到你手？咁其實除咗呢樣嘢之外咧，我哋有時都即係啲老闆同我哋傾開我冇可能下下喺呢度去睇翻晒啲 report 噶嘛，或者去做翻啲嘢噶嘛。咁其實我哋本身係會亦都有個 dashboard 俾我哋嘅客戶去做管理嘅。譬如係呢個係 order 嘅，我哋究竟做咗幾張單？邊一個 branch 究竟係貨係點樣啊？咁甚至乎，譬如我哋係喺個 CS 嘅 section 入邊，我哋可以睇翻，有邊一啲客做過投訴喎，處理完未啊？投訴緊啲乜嘢？咁你哋可以綜合翻原來我哋而家面對客人最唔滿意我哋而家服務係邊一樣嘢，或者我哋嘅客人最滿意我哋係邊一樣嘢，邊一個產品最賣得，我哋就可以就住呢樣嘢去做一啲唔同嘅推廣或者宣傳啦。咁大家見到呢度有個 document upload 嘅，咁其實呢樣嘢咧有幾個功能啦。第一個就係可以俾佢一個skill，即係譬如頭先我將成個 PDF 抌上去，話俾龍蝦聽，喂，呢個係我公司嘅資料喎，你就住我俾你嘅嘢你去答啦咁樣。你可以將個 skill 喺度 upload，你亦都可以將一啲譬如可能係let's say 有一啲客人俾咗你嘅 invoice 啦，或者係佢哋嘅收據啦，你可以擺翻喺度 upload 翻上去，咁亦都可以喺度做一個 reporting 嘅。咁我哋個同事都有講過啦，大家其實見到呢度有個 AI chatbot 嘅，不過咧暫時就未開通。其實我哋呢個 chatbot 咧，呢度會有個位咧，可以直接駁翻頭先大家見到嗰個 TG 後台入邊，直接做管理。即係其實 admin 嘅同事或者老闆可以喺呢度睇翻究竟發生咩事。佢平時唔管咪由佢喺度繼續行咯，但係佢覺得需要去處理嘅時候，佢唔使跳嚟跳去，佢可以一個版面就可以控制到啲嘢。好，咁大約嘅 live demo 咧，其實就差唔多嘅。咁我哋可以繼續。我想問呢度大家有冇特別問題先？係點解咧？你可以將佢想像為一個平台去幫你做一啲嘢。係啦，佢亦都可以接入出邊嘅LLM 嘅模型，即係譬如可能我哋而家用原來你覺得佢唔夠聰明喎，我接翻去OpenAI 得唔得啊？或者我用 GLM 得唔得啊？其實得嘅，呢個係可以選擇嘅。我哋平時見到嘅大模型，佢哋係即係譬如可能Gemini、DeepSeek。
或者係OpenAI。嗰啲係我哋會透過佢直接去攞一啲嘢啊嘛，咁但係佢哋其實係冇我哋所謂冇一啲嘅手手腳腳去幫你主動去做嘢，係啦。咁但係頭先 Anna 問緊嘅，佢係咪一個 AI agent 咧？佢係可以接個 AI agent 入嚟幫你做一啲嘢，係啦。咁但係佢哋你要話俾佢聽你點樣做嗱？點解坊間有啲人話其實龍蝦係好好用喎，或者龍蝦好危險喎？個情況就係睇下你點樣管佢，你擺喺邊度 deploy。譬如有個客話俾我聽，頭先有講過嘅，我要揾個地方養住佢。譬如我哋而家提供緊嘅係一個 cloud 嘅 solution，因為本身 UD 其實係我哋係一個 cloud 嘅 service provider 嚟嘅。咁我哋會話俾你聽啊，將隻龍蝦養喺 cloud 有咩好處咧？第一，你唔使下下睇住你部機啊。如果你部機有啲咩問題，呢個硬件啊有啲咩問題，你有一個維修嘅成本係擺喺上邊。假設如果可能我係一個人做緊嘢，我而家要出 trip 啦，我要放假，但係我仍然想睇住我啲生意喎。咁你因為你部機係要駁住上網，你要駁住電噶嘛，咁即係你要擺屋企啦。咁但係你飛咗嘅時候，嗰部機突然間有啲咩問題，咁你就處理唔到啦咁樣。咁所以 cloud solution 對於客人嚟講，第一係安全，佢哋唔會掂到你一啲危險嘅資訊啦。即係譬如可能你本身你部機係有你好多 confidential 嘅嘢嘅，咁呢個係相對地我哋會建議用翻 cloud 啦。另一樣嘢就係我哋會有我哋嘅支援啦。即係譬如我隻龍蝦而家好似有啲咩情況喎。可唔可以幫手？譬如我哋頭先同事都有講過嘅，其實佢可以做一啲 backup，定期嘅 backup。佢出現一啲問題嘅時候，你可以鏟咗佢，撈翻個 backup 落去。佢靈魂同埋軀殼仍然喺翻度，你就唔需要重新再花時間去又去教識佢一啲嘢。咁呢個嘢都係 cloud 嘅其中一個好處嚟嘅。想問你咧，先你示範俾我睇嗰個 bridge model 咧，你叫邊隻我哋而家用緊嗰隻係咪？ ？GPD 5.4。哦，5.4係啦。可能個客聽唔清楚。CBD 5.4係係。係啦，咁所以其實係可以你哋去即係去選用啦。咁當然會就住你哋即係譬如subscribe 本身 AI 個 plan 係點樣啦。因為有啲客人都有問我，token 係點樣去處理嘅咁樣。咁所以你哋覺得呢個 OK 啲嘅，你係可以用嗰個，可以轉嘅。LLM 一齊，之後佢哋會自己整得用咩最佳嘅方案做。嗯，OpenCore 其實係一個 framework 咧，你當佢係一個 loop 嚟嘅，即係佢其實佢裏邊一個閉環嘅系統。其實佢會經過個 你要經一個 LLM 即係個 AI model。咁 AI model 就係你當係一個大腦，咁而個 OpenCore 你當係一個身體。咁佢其實OpenCore 裏邊就有一個機制，就係將你嘅問佢嘅意圖變成一個意圖，跟住之後佢擺翻去你 LLM，不停咁去做一個 loop，跟住之後佢就會將你嘅最終嘅 result 就會呈翻喺個response，即係你會喺個 PC 度會見到佢最後嘅 result。咁但係其實中間其實有一個過程，個過程就喺個 PC 入邊，佢依個係 OpenCore 嗰個特性。即係其實都係得一個 LLM model 喺度行緊成件事。不過你可以選擇，你可以選擇，你可以轉。可以轉個 app 個大腦，就可以用啲更加聰明，咁佢就會做嘅嘢更加有效率。好，咁其實亦都有我想問仲有冇其他guest 有特別問題？邊一排？sorry。哦，OK，係。你係想睇我嗰個技能表？OK，其實等同於你公司嗰份得落。呢個係一個參考嚟嘅，係啦，你可以慢慢吞嘅。
OK，係。咁再講揀嗰個 dashboard 同埋嗰個後台，同埋嗰個 Uni 呢三個關係。哦，個後台就俾你 control 佢嘅，係啦。個 dashboard 咧係俾你方便你哋做報表，因為好多時候你要睇住，因為我哋冇可能下下喺個 TG 或者 WhatsApp 嘅後台入邊不停碌好多嘢噶嘛。咁譬如我而家想好簡單知道究竟邊一啲客有投訴，咁我可以喺個 dashboard 入邊會見到。咁其實你當佢係拎咗個後台，咁佢固定時間就會 refresh 一次噶啦，係啦。嗰個係俾你當係俾 admin 嘅同事啦，或者俾老闆佢哋方便去做統整，係啦。佢唔使下下喺個 TG 後台上面或者個 WhatsApp 後台上面不停喺度碌嚟碌去咯，係啦。我其他通訊軟件都可以做呢個咯。WeChat 而家應該唔得，我記得。WeChat 得，而家已經得。Send WhatsApp 而家都幾多 IN 都用嗰班台。係請。係嗰 UDF 本身有冇收費㗎？哦，嗱，我哋頭先講緊嘅就係譬如龍蝦，你要有個地方養住佢啊嘛。咁而家講緊 UD，我哋有兩個產品嘅。第一個我哋就係 AI 員工啦。AI 員工就係講緊係個客佢哋買subscribe 我哋嘅 plan，我哋一年嘅，我哋會有一個基本嘅技能俾晒佢。我哋會同佢哋做譬如一啲佢有啲技能佢想要點樣 train 喎，我哋可以同佢一齊去傾嗰件事。咁另一個產品咧就係一個 cloud 嘅 platform，就係頭先講緊嘅，我哋叫做 Open Call Express，就係譬如呢個地方你可以喺入邊叫養隻龍蝦，然之後你哋自己個客，因為我啲客同我哋講，喂，我自己識玩噶咯，我唔使你哋同我 develop。咁然之後我就需要一個平台啫，所以我哋會有一個 AI 嘅員工嘅一個產品，另一個就係一個平台。咁係會有收費嘅，咁但係今日呢個 event 我哋會有一啲嘅，我哋叫 promotion code，會有一個月嘅免費俾大家去試一試，係啦，喺個平台上面 develop 一隻龍蝦，係啦。需要有個 iPad 或者有個 啊 iPad 得唔得？哦，冇問題嘅，其實唔使嘅，因為咧我哋而家嗰個係雲端嘅系統嚟嘅，即係其實喺個 cloud 上邊 develop 咗，跟住你用電話咩牌子都冇問題嘅，係啦，你有 WhatsApp 同埋有 TG 或者頭先同事講過嘅，即係譬如嗰啲通訊軟件你都可以同佢溝通。WeChat 可以啊，係啊，TG、Instagram 唔係，講緊嘅，譬如 Slack 嗰啲一啲我哋叫做Instant 嘅通訊軟件，頭先講緊TG 啦、WhatsApp 啦、WeChat 啦、Slack 啦，嗰啲都係。拉拉都得，拉已經得啦。拉都得嘅，不過複雜好多，佢要做個 gateway 我哋最建議嘅暫時見到咧就係 WhatsApp 同埋TG 嘅 deployment 係最快嘅。TG 係。拉會複雜，TG 係咯 ，WeChat 都相對地冇咁簡單，係。如果譬如個客佢自己有玩開嘅，咁你可以喺個online 上面，我哋會有個月費，你咪繼續續翻你隻龍蝦咪養住喺嗰個位咯。俾個月費咁繼續養成係啦。即係我哋其他嘅 service，咁我哋就係唔需要 hardware，係唔需要幾個API 啦。嗱，應該咁講啦，駁 API 咧，即係其實之前好多客都會問嘅就係，譬如我哋而家講緊嘅，我哋要接去 Google 個 Calendar，其實我哋要接到佢，要睇下佢個 API 有冇 open 俾我哋去接嘅，係啦。咁但係頭先Anna 問緊嗰樣嘢咧，其實我哋而家係提供一個環境俾你養隻客。咁譬如我哋要同佢溝通啊嗰啲咧，你都仲要可能電話啊或者係電腦去同佢溝通咯，係啦。嗰個係一個環境養住隻蝦嘅。嗯，轉頭會講一講點解會用我哋啦，或者係 OK。好，咁我翻去呢個先。咧，你要俾
俾錢買同嘅經驗，係咪即係養住咗喺你嗰度，我就唔使再俾錢去買到佢？唔係唔係，有隻 token，有隻蝦。佢直接龍蝦嘅啫。但係因為你後邊用緊佢個 AI 嘅功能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即係譬如假設可能你用緊 Gemini 嘅，或者係用緊其他嗰啲嘅，咁係佢哋收嘅。我哋係提供一個環境，你當而家係有你租咗間屋仔，俾隻蝦入邊住，我哋就係嗰間屋嘅提供者，你可以做 backup，係啦。你可以咁講嘅，帶走啲技能咯。頭先我哋講過，譬如如果你喺個 cloud 嘅層面上邊，可能你可以 set 定時做 backup 啦，然之後有啲咩問題嘅時候，你可以成個技能重新連個靈魂俾翻佢，可以嘅，係啦。好，咁頭先有講過嘅，其實點解要 Udemy 啦咁樣？其實本身 Udemy 我哋係一間喺香港已經成立咗28年嘅公司嚟嘅。咁我哋係政府 cloud 嘅 service provider on list 啦。我哋亦都係政府嗰邊會做一啲 security 嘅。咁因為我哋老闆後期發覺，當好多客嘅資料喺我哋嗰度嘅時候，當佢哋受到攻擊，咁我哋好多其他客嘅網嘅資料就好危險啦。咁所以我哋喺好早之前已經開始，我哋有個 cyber security 嘅團隊啦。咁主要針對一啲嘅網絡安全去做一啲防禦啦，同埋一啲檢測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我哋會同個客講啊，擺喺我哋嗰度個安全性就係我哋係符合一個我哋叫做準則啦，亦都符合政府，譬如係佢哋係 DPO 有一啲嘅測試啦。譬如我可能話俾人聽啊，原來而家政府有啲法規，你要做某一樣嘢，你就一定要做個某個檢測。我哋就其中一個符合資格做檢測嘅公司嚟嘅。咁所以亦都呢樣嘢，亦都係個平台係 ready 啦，亦都係安全俾大家去行呢件事。OK，咁另一樣嘢嘅講緊就係頭先有講過啦，如果嗰隻嗰個環境上面有咩問題，咁我哋會有同事幫手處理啦，有 support 啦，咁所以變相咗喺呢一個就係一個我哋叫做你一個低成本之下，你可以試埋嗰啲嘢，即係相對地你買個譬如有啲客同我講，我買部2012年嘅 MacBook，Mac Mini、Mac Air 咩都好啦，咁但係佢會壞噶嘛。佢可能你要睇住佢噶嘛，咁但係如果你擺咗喺我哋嗰度，相對地就冇呢樣嘢啦，咁樣咯。OK，咁所以當然錢都係其中一個考量啦。咁個 package 咧，其實嗱，大家可以試咗先嘅。我哋會有個 promotion code 俾大家，咁大家可以即係嚟咗嘅可以做翻個登記啦。咁我哋要 send 翻個 code 俾你哋嘅，咁個 code 可以用1個月做 valid 嘅，你哋可以試下感受下先。好，仲有冇其他特別嘅問題？咁啊，嗰隻龍蝦喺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嘅平台所嘅情況咧，可唔可以拉到 group 聽唔到，唔好意思。group 入邊運唔錯得喺個 group 入邊運，你嘅意思？ WeChat 或者拉隻嗯。呢個情況好運唔錯。嗯，有啲唔一樣㗎啦。頭先我以我嘅理解，如果我唔啱Jackie，你幫我補充就係，我哋而家頭先大家見到嘅，我哋譬如 Yumi 咁樣計，Yumi 係我哋對客嘅平台，係啦，佢係一個 chatbot 嚟嘅，你當佢係一個 WhatsApp 嘅帳號，佢可以同唔同嘅客傾偈。咁但係至於我哋見到喺 TG 後邊嗰個後台係我哋做管理嘅。TG 後台入邊可以有幾個唔同嘅 user 一齊去管，但係你話可唔可以將成隻龍蝦擺落個群組入邊就唔得嘅，佢係有限制係嘛？但係個前端唔得啊嘛，係啦，嗯，海王嘅後邊，即係 PC 嗰邊咧，就可以喺 group 度，即係見有好多同事一齊可以一齊去睇住件事，係啦，有陣時啊，或者佢啱先做咗啲 plan 啊，嗰啲 plan 即係啲 promotion 嗰啲上，咁如果喺system 嘅我假設我有套 chart，我 scan 咗份啦，我想幫人 export 翻咗叫 sell 嗰個，咁樣做睇，即係我有個 Excel comment，我翻嚟有晒啲 column 嘅 band，咁你知做我哋可能會對住唔同嘅公司㗎嘛。每一間公司嘅英文成數嘅時候都冇一樣。
我可以 scan 咗個 PDF 將入掉一輪去幫我 pull 個 band。我嘅理解係佢要用一啲嘅另外一啲程式去處理嘅，龍蝦本身就處理唔到一樣嘢嘅，即係你話俾佢聽，譬如我哋頭先要將個 export 做 Excel，咁我哋要俾個 Excel，佢要接得通 Excel，佢就係呢件事咯。係，但係佢由 PDF 轉做 Excel 呢個過程入邊，應該要有另一個工具去處理佢啊嘛。客人嘅意思係，譬如我哋收咗一啲單，我想用 PDF 轉翻做 Excel，呢個要接另一個軟件。花裏面裝一啲工具，其實都係同個龍蝦講，咁佢就會揾一啲工具出嚟，令到佢可以 convert 你個 PDF 做 Excel，你可以做到最終到。咁如果我 scan 啲單，咁你知啦，scan 完啲單會一紮 number 嘅。OK，咁我嗰紮 number 裏邊仲需要 rename 嘅，因為大家知道所有 number 出嚟嘅時候，我要揾翻ABC 嗰張單，你唔改名你揾唔到張單嘅。咁如果我 scan 咗之後，我話俾隻龍蝦知我想改翻，即係我已經定咗個 format，個名係date company name invoice number 換翻咁樣嘅話，咁佢嗰間幫我哋做到 rename 嘅。我 scan 咗啦。通常我哋用龍蝦咧，都係會做咗個 data 俾佢睇咯，即係變咗佢唔係喺你部機度，會入去你當龍蝦列喺個 cloud 上邊，咁變咗你就要將啲 file 掉入去，咁但係入去之後我會用個 data 俾佢截翻晒你哋，即係會將你嗰個嚟 PDF 或者頭先你會見到嘅 dashboard 裏邊好多 invoice，嗰啲 invoice 其實都係啲 PDF，就會轉晒落去個 data 度。咁所以你見到個dashboard 就會見到晒所有單嘅資料。咁其實我想問翻我張單嘅時候，我一直 pick 佢，佢就會去翻個，就連個 rename 都唔需要啦。係你直接喺 dashboard 度 search，就可以 search 翻張單。呢一個畫面揾到呢度 dashboard 咁啊，order。跟住可以，例如你撳個眼仔，咁就會見到例如有咩 item 啦，或者係個狀態係點，你可以改個狀態，即係例如原來已經俾咗錢，或者係已經出咗貨，咁你可以隨手改。咁但係我 scan 嗰張單，佢會係attach 咗去嘅。係啦，冇錯啦，就我可以見 scan 到呢個。咗掉落去就自己即係 import 咗喺一個冇錯啦呢個位置，我連 rename 都唔需要。同埋你可以喺度變成一啲 quotation 或者 invoice，其實我哋可以加好多功能喺我哋呢個 dashboard 度，咁變咗你可以直頭啲人喺 WhatsApp 度就得。咁其實可能佢未收到個quotation 或者 invoice，如果你想俾翻佢咧，我喺度撳嗰陣，咁佢應該 send 翻個receipt 又好或者 invoice，咁你可以獨立俾翻個客，即係變咗可以喺 dashboard 度同埋透過龍蝦嚟做晒成個流程。咁我唔需要任何嘅 system，我就叫做蝦米雞翼公司。當然都要我哋會做，即係做好晒啲 skill 同埋呢啲我做好晒個 complete over，我可能個要求就唔想做啲咩，就 set 好晒個 criteria，咁就已經可以做啦。譬如話頭先我想講就係話，佢 invoice 時我想將 export Excel，我做好晒呢啲 basic 俾佢，加你建議嘅 tools。間工具俾佢咧，因為啲係要協助佢噶嘛，咁有啲功能性嘅加到俾佢之後，佢就可以做到我哋需要嘅嘢。冇錯，完全係可以度身訂做，即係佢睇翻你公司本身嗰個流程，可以完全 exactly 跟翻你公司嗰個流程做翻晒成。咁你嗰度有冇呢種 service 去 support 我哋啲？有嘅，係都有，呢個可以之後你傾到。係啦，但係前提係你要教佢，係啦，你要教佢。係啦，即係我諗呢度男士都多啦。你當打機 RPG，佢 learn 啲技能，learn 完啲技能之後，你慢慢將佢進修，跟住融合，係啦，啱啦，都一樣嘅啫，係啦。即係你當你個電話裝 app 落去咁樣咯，係啦，係啦。咁好啦，係唔緊要。交讀即係一啲貿易啊、啲模式啊嗰啲成。龍蝦又識唔識？如果我真係想我將個員工撤退啦，我想揾埋 accounting 嚟舉例，
佢哋引入嗰啲book entries 啊啲像係擺落我 ERP 唔係即係而家所謂講緊嘅係 Excel 或者星。咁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又可唔可以利用龍蝦係好複雜咁教佢點樣玩我個 ERP system 啊？佢點樣入係咪更加複雜？ ERP 應該要睇下佢係咪接到入去喎。第一個 API 係啦，如果你 ERP 本身有API 可以駁咧，咁其實都可以駁到落同我哋呢套 system 度去做唔同嘅面科學分析或者係即係日嘅 routine 嘅嘢啊，啲係係啦，點樣去邊？你可以想象你睇下佢會唔會開道門俾人去，即係同佢接軌咁樣咯。係個公司我諗最頭痛嘅咧係點樣搞佢？你想將啲 data organize 可以係，即係因為如果你做得唔好，你 check 佢嘅時間可能仲多過你做。所以有啲客會同我哋 share 嘅就係佢會揾一個地方，淨係俾佢 access 去嗰度啲 data，跟住再用嗰度去試，就唔會掂到大圍嘅嘢咁樣咯。係啦。好嗱，時間都差唔多啦，因為我哋嗰邊咧有啲茶點嘅，咁大家可以稍移玉步去嗰邊，即係我哋再傾嘅。